佛誕節咧喺我哋作為佛教徒咧一個咧好重要嘅日子。咁呢個日子咧，大家每個道場咧都會舉行好多嘅慶祝嘅法會啊、活動啊，乃至到咧好窩心嘅浴佛法會。咁佛教裏邊咧，我哋咧有活動咧，我哋就會掛咧我哋嘅佛教嘅旗幟。其實佛旗咧就係喺公元咧1770年有個地方叫錫蘭，即係而家嘅斯里蘭卡。咁當時咧錫蘭咧就係荷蘭嘅殖民地喎。咁外教過嚟咧，好多咧傳教士咧去到錫蘭呢個地方傳教之外咧，禁制咗佛教嘅發展咯。咁有一班人咧就，尤其是出家人又好，佛教徒又好啦，我哋要點樣啊？要去護教，所以咧佢哋咧就製造咗一個佛旗，要維護佛教，所以我哋話有遊行咯。咁啊一路咁樣去做咧，終於咧都喺公元嘅1880幾年咧，佛教咧就恢復起嚟啦。大家要慶祝恢復佛教嘅節日咧，所以咧就會將遊行嘅旗幟咧作為咗我哋佛教嘅旗幟。好啦，講到佛教嘅旗，佛教旗有幾多種顏色啊？5種顏色係咪啊？呢5色咧，其實咧係依據住咧佛陀成道咧，佢點樣啊？發種5種嘅光，再結合1道嘅光。咁每道嘅顏色嘅光咧都有代表嘅。我哋睇佛旗咧，佢先有排次嘅喎。第一咧就係藍色先，藍色係代表佛教嘅慈悲。然後第二個顏色就係黃色咯，代表佛法所講嘅叫中道咯。再排次係紅色咧，代表咩咧？我哋要將佛法要去實踐，透過實踐咧，我哋培養大家擁有嘅佛法嘅福德。好啦，第4道光咧就係白色，白色咧代表清淨。透過我哋嘅清淨心，我哋遠離生死嘅煩惱，我哋就有咩啊？能夠咧得到咧人生嘅解脫。最後係咩啊？橙色係代表咩咧？我哋最終極嘅啦，就係佛陀嘅般若智慧。咁呢5種顏色再綜合埋咧1道光咧，代表佛法嘅真理，同埋讓我哋透過佛法有和悅、和樂、和諧同埋自在嘅意思。所以咧，我哋一見到佛旗咧，如見佛法真三寶，我哋咧要如法去恭敬。好啦，我哋有咗佛旗，就有咗咩啊？有咗我哋佛教嘅宗教嘅代表。咁呢一咧見到有教旗、國旗、區旗咧，我哋就要肅然起敬，要尊重咯。尊重一個叫做整體。喺佛法裏邊咧，亦係有一個整體同埋核心嘅，就係講咩咧？學慈悲，然後學智慧。咁佛陀咧降生於人間咧，係帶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啟示，就係從呢個成長學習咧，要擁有慈悲心，然後咧點樣去發揮咧佛教嘅智慧。阿彌陀佛。